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又到咗2022年赤馬之年啦。咁啊，各位豬仔，而家知唔知你有咩凶星吉星啊？嗱，先講凶星先。凶星有3個喎，真係麻煩。一個死符，一個劫煞。嗱，死符加劫煞就真係扭教啦。死符咧做乜嘢咧都唔得起勁，做乜嘢咧突然間失敗，你就唔敢再前進。明唔明白我講？所以我覺得咧，豬仔嘅朋友、豬仔嘅朋友，男女都好啦，做乜都好，今年又起勁，做乜嘢咧都俾自己失敗再嚟過啫嘛，冇問題噶，得唔得？當然係死符，即係話冇得起勁啦，啲灰都死咗咯。但係你唔好忘記喎，要死灰復燃喎，係咪啊？嗱，死符加劫煞真係好麻煩。嗱，劫煞咧遭人哋災害，遭人哋劫煞嘅意思咧，即係遭人哋罵你啊、破壞你啊，令到你唔開心，甚至會劫煞嘅意思即係會跌到嘢啦、跌到錢啦，或者跌到手機啦，咁你咪真係死符啦，真係嗰就哭啦，係嘛？得唔得？死符加劫煞加埋小耗破財，咁啊真係好靈驗嘅喎！呢3個星真係好靈驗嘅喎，得唔得？你劫煞，咁啊而家個社會就好少話俾人打劫嘅，呢個機會率就好低㗎啦，得唔得？樣樣都係攝像頭，係咪先？但係死符加劫煞加小耗都好吻合㗎，呢3個真係好麻煩嘅星嚇。上一個狗仔都係咁麻煩，所以豬都係好麻煩，真係豬仔舊年犯太歲，今年都唔good㗎，未轉得咁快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因為咧今年咧，你記住3個都係拉冷嘅凶星啊，健康會跌啦、死啦，即係話突然間有癌啦，又會爆出嚟啦，所以特別交佢小心，得唔得？小耗就會破財啦，咁你要破財嘅破俾自己先，或者破俾自己啲孫仔啊、孫女啊，或者自己太太啊、老婆啊，或者仔女啊，咁咪 very good 咯，係嘛？或者買翻個靚手錶俾自己咯，10零20萬咁咪小耗破財咯。你破得個1000零2000萬咪叫破財啊？起碼破得幾萬蚊先叫破財啊！咁啊，所以小符加劫煞嗱，劫煞跟住話小心啲，同人出街唔好嘈交，唔好頂嘴，如果唔係咧就惹到麻煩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除咗之外咧，特別交會小心啲咯，個健康咯，唔好大飲暴食喎。今年注重個健康喎，得唔得？至於打工方面咧，特別今年咧，特多是非啦，多小人當道啦，多老闆未必中意你啦。就算你更加更好啦，死心插地都好啦，都冇用噶啦，老闆都睇唔到你噶，都係當你斜咩啊，真係過唔多角噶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其他話做乜嘢都好啦，今年咧做緊自己本分，安分守己，得唔得？如果個桃花方面咧都會差嘅，所以咧未必會攞